嗱，今日你睇到呢一個別墅啊，超級市正啊！嗱，好似中式四合院咁嘅形式，但係咧佢又係江邊嘅別墅小區嚟㗎啦，總價280萬，擁有咁樣一個上下3層半嘅一套別墅，超級無敵。入嚟呢度嗱，前花園可謂係小橋流水花園，非常之正嘅。旁邊呢一度仲有個 BBQ 嘅餐台位，上面呢一度啊嗱，仲有官廳位嘅，咁咧精裝修交付1比1㗎啦。呢度仲有個會客廳，咁裏邊咧就係我哋嘅保姆房啦，入去展示下攝影師。咁樣呢個別墅咧，嗱唔係我吹水啊，總價280萬。如果買唔到嘅嗱，我貼錢俾你買，精裝修1比1交付，基本上嗱呢一個咁樣嘅大客廳超級無敵嘅，餐廳、客廳同埋我哋嘅廚廳全部有晒，仲有獨立嘅洗手間喺1樓。嗱，保姆間都有度洗手間㗎。嗱呢一度前後院呢度咧，嗱就係我哋嘅個溫泉落戶啦。溫泉平時泡下溫泉都非常之方便嘅，就喺呢個位置。咁咧，我哋呢一度咧仲有遊艇會㗎啦。平時咧嗱呢個位置咧就可以出去撐下船都冇問題嘅，因為我哋呢度就係我哋嘅前遊艇。咁咧呢個遊艇當時候咧嗱，佢係咁樣講嘅，精裝交付就冇呢個艇，但係咧加多38000蚊，即刻配埋呢個艇俾你。平時游下水，超級市正。嗱，樓下仲有魚㗎。如果你係中意釣魚嘅人士咧，嗱平時飛珠江出去一釣一個準，唔係講笑。嗱，樓上咧仲有2樓嘅一個客廳個位置，我哋上去睇下。嗱，1樓呢個係房間位嚟嘅，依家咧就改咗做成個書房，但係唔緊要，後期都可以改翻，都冇問題。2樓咧嗱，優勢喺邊度咧？首先呢度2個房就唔係重點嚟嘅，呢個長輩房，呢度主人房，但係都唔係咩重點嚟㗎咋。雖然景觀係真係超級無敵正，房間位都好市正。嗱，呢個房間有大衣帽間同埋咁樣嘅落地飄窗，一線景觀，同埋咧有溫泉上到嚟2樓都唔係重點。出嚟呢度。呢個花園位先係真正嘅重點嚟㗎，呢度有一排落嘅一個觀日落嘅一個餐吧位，呢度出嚟裏邊，呢度先係我覺得係最市正嘅地方，因為咧佢呢個位置佢唔屬於違建，佢上面可以做多層上嚟，但係唔可以係用瓷磚咯，所以咧嗱呢一個整體嘅單位總價280萬。如果有興趣朋友咧，評論3個6，我 send 資料俾你，帶你一齊過去了解下。